歡迎收我頻道啊！今日咧嚟到筍江呢邊啦，咁啊，因為咧大家都知道筍江咧有個文具玩具城啦，咁啊就嚟因為6·1兒童節啦，咁我就買咗啲禮物、小禮物俾我嘅2個小朋友啦。咁啊買完禮物咧，梗係要揾嘢食啦。咁啊最出名啦，呢度有個萬象食家啦。咁啊今日咧我就揾咗一間泰國嘅正宗泰國嘅餐廳，咁啊食下一啲泰國菜啊。咁啊而家咧就上5樓啊，跟住咧就會介紹下呢間泰國餐廳到底有啲咩好嘢食啦。Let's go！好啦，嚟到5樓啦，就係呢間啦，泰香米泰國菜。先前好啦，咁啊而家入去啦，泰香米泰國餐廳。薩瓦迪卡，歡迎光臨泰香米。好，話環境咧非常之大啊！咁啊而家咧揾個位坐低先。坐低咗之後咧，佢哋就會先提供一壺紅茶咧，俾我飲翻杯先。如果大家有大眾點評咧，記得收藏打卡啊！咁佢哋咧就可以贈送西米糕、西米露同埋蝦片其中之一樣嘢啊！咁咧我就揀咗蝦片啦。係啊，幾大碟，咁啊一陣試下佢哋嘅口味得唔得先。好啦，嗱上齊菜啦，咁啊呢個咧我就點咗一個泰式海鮮鳳梨炒飯嘅，呢個就59蚊。咁啊另外咧就有一個河畔夜市炒雜錦啊，咁啊49蚊嘅呢個係啦。另外咧我就再點一個泰式香煎飛餅，呢個咧就39蚊。然後咧收藏大家咧就送呢個蝦片啦，同埋就話另一個我都再收藏大家咧送埋個西米露啦。咁啊5餸啊，總共有5個餸，咁啊仲有紅茶啦咁樣噶。咁而家咧我就試下佢哋嘅味道啦。嗱咁啊先嚟咧，梗係品嚐下佢哋嘅泰式海鮮鳳梨炒飯啦。哇，幾大碗，咁啊足夠2個人食噶啦。嗱咁啊見到有啲蝦片啊、鳳梨啊、肉鬆啊，嗱，哇呢啲好靚啊。咁啊仲有啲飯啊，同埋腰果啊，最緊要梗係有啲蝦啦，好大粒嘅，好大粒嘅蝦。好，試下先。啲飯咧就溫嘅，唔係話好熱嗰種嘅。咁但係咧佢個蝦咧，試下先。酸酸甜甜嘅感覺，啲蝦味。咁啊大粒，所以咧又酸又甜嘅感覺，好嘢味，真係好醒胃，成個飯啱晒我哋。嗱佢呢個湄公河海鮮鳳梨飯咧，有啲偏甜嘅，咁啊同其他嘅做法咧又唔好同。呢度咧就有塊蝦片啦，跟住咧下邊咧就有呢個麥芽糖咁樣嘅，咁所以咧食落咧甜甜地嘅鳳梨，有啲麥芽糖喺個鳳梨上面，哇！佢咧〜酸酸甜甜嘅感覺，好脆口，同埋咧都會有啲堅果啊咁樣嘅，咁食落去咧就好有層次感啦。咁同埋咧仲有最緊要就係佢哋有個好大粒嘅蝦，脆脆地嘅，所以咧成個飯咧都係好開胃嘅。好，食完第一味咧，可以飲下佢哋嘅紅茶啦，熱熱地咁樣解下嗰啲胃氣。咁啊第2個菜啦就叫做河畔夜市炒雜錦啊。嗱，見到有好多嘅唔同嘅蔬菜類，有呢個西蘭花啦、菇啦、椰菜啦咁樣嘅。呢個椰菜，好爽脆。咁同埋咧佢哋有啲辣椒嘅，咁所以食落去咧辣辣地咁好醒胃。有啲菇類。辣辣地嘅味道，呢個咧真係開胃嘅餸。所以咧呢個雜錦菜咧可以拌落去佢個飯度咧。嗱個飯咧就比較酸甜，而呢度咧啲餸咧就比較酸辣。咁所以咧互相去好似有個味蕾嘅衝擊咁啊。好啦，食到第3樣餸啦，就係泰式嘅香煎飛餅。哇，遠睇咧好似個薄餅咁樣嘅，
嗱，見到咧全部咧整到咧好似一個四方形咁切開晒嘅，幫我係啦。咁啊有埋啲醬啊奶醬啊咁樣嘅，好試下先。一片咁啊有啲似感覺咧有啲奶醬咧比較甜啲，咁啊同埋啲油咧都幾多，咁呢次咧就變到甜啦，淨係甜嘅味道。所以咧3個餸咧都唔同嘅特色，酸辣啦、酸甜啦同埋酸味各有各嘅嗱，佢哋嘅香煎飛餅咧做得好鬆脆嘅，咁啊啲鮮奶咧都比較甜。咁啊食甜品，中意食甜品嘅朋友咧，或者食甜嘅朋友咧，呢個就好值得推介。咁當然啦，如果你大家咧，如果唔想食咁甜嘅話咧，可以同佢哋講話較微甜啊，咁佢哋都可以調整嘅。哇！食完3樣嘢咧，都已經非常之飽啦。咁啊，試埋佢哋嘅蝦片先。收藏打卡就可以免費享有啦，幾大兜係嘛？咁啊蝦片咧，大家我細個咧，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啊？就係有個叫明 X 蝦片咧，好中意食嘅。咁啊攞嚟即係睇電視啊、送飯啊一流。好爽脆嘅啦，好大塊㗎嘛。最後咧試埋嗰啲甜品啊，西米露啊，哇！好多粒粒，同埋有嚿湯圓嘅咁樣嘅，試下先。好凍冰冰，好甜啊！啲西米露好多粒，非常之甜同埋凍冰冰，感覺中和晒頭先我食嘅嘢，啲辣味非常之好啊！同埋咧，而家天氣熱啊，哇！日日都30幾度，飲杯西米露。即時爽歪歪啊！真係嗱，見到啦，哇！啲西米露幾多，同埋有啲杏魚啊，好滑，同埋好多奶味。我咧就特別點讚呢個紅茶，因為咧佢哋唔似普通嗰啲泰國菜咧，淨係會加檸檬水啊。咁呢度咧就有一啲好濃郁嘅濃茶，咁口感咧好溫和，亦都就係話可以解膩嘅，非常之正。好啦，咁啊食完啦，咁一路嘆茶一路講下我嘅感想啦。咁呢間叫泰香米嘅泰國菜餐廳啦，咁我覺得就非常之正宗嘅。咁主要咧就食酸辣啦，同埋甜啦，咁做得都好正宗啊！啲菜咧亦都份量咧都係好足夠，而且咧好多款。咁下次咧大家如果多人嘅話咧，可以食下佢哋嘅長腳蟹啊，同埋冬陰功湯啊，呢啲咧都係非常之做得非常之好啊！見隔離台咧好多人都係點呢啲菜嘅。咁價錢方面咧，咁我呢度點咗咁多個餐咧，人均咧都係100蚊鬆啲啦，100蚊頭嘅啫，唔係尾啊嗰啲嘢嘅。咁大家可以用嗰啲平台啊買嗰啲券啊咁或者係買佢哋啲套餐咧更加優惠嘅。咁大家咧今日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記得點讚訂閱啦，同埋就係分享下大家中意食泰國菜嘅話咧，中意點咩菜咧？咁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好啦，食飽飽啦，嗱咁呢間咧泰香米泰國餐廳咧就喺5樓嘅萬象食家。咁今集咧非常之正啦，咁我自己咧仲打包咗啲咩咧？就係佢哋嘅蝦片啊，非常之好食嘅。咁所以咧打包俾屋企人嚟食啦。咁大家咧有興趣咧都嚟到萬象食家咧試下品嚐下佢哋嘅泰國菜。呢間咧就正宗嘅泰國菜嚟嘅。萬象食家有好大嘅好多層嘅。咁今集時間到啦，大家咧中意呢條影片記得點讚訂閱啦，分享俾身邊中意食泰國菜嘅朋友，同埋咧可以嚟萬象食家試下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大家如果想去泰香米泰國餐廳咧，大家咧可以嚟到7號線嘅筍崗站 A 出口啊，出到嚟咧就係萬象食家嘅1樓呢度平台嘅啦。嗱，咁跟住出到嚟咧，向左邊行，咁一直行啦，就會見到萬象食家呢個商場嘅啦。咁夜晚呢度咧非常之好氣氛嘅。咁旁邊咧亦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餐廳啦，同埋地方咧俾一家大細咧喺度玩嘅啦。呢度前面呢個位置咧就係萬象食家啦。咁亦都呢度樓下咧有好多人喺度遛狗啊、玩啊咁樣嘅。咁我哋咧就唔好入去呢個商場，就係行呢個Gaga嘅咖啡店咧，又有條扶手電梯嘅。咁呢度會上去5樓咧係比較近
萬象食家㗎。咁我而家咧上到5樓再拍俾大家睇啦。嗱，上到5樓呢個位置咧，跟住咧我哋就向右手邊一直行啦。嗱，咁行咗一陣咧，就會見到呢間啦，泰香米泰國餐廳啦。咁啊，大家嚟到萬象食家咧，記得嚟試下啦。